一個小故事。有一日，女人問佢身邊嘅男人，佢話：你知唔知道今日係咩日子啊？個男人話：唔知喎。個女人話：今日係白色情人節啊。佢嘅男人答佢：哦。女人話：唉，算啦算啦，你連我哋幾時第一日一齊都唔知啦，更何況咩白色情人節？女人講完之後，心裏面暗暗笑咗一下，因為喺出面同佢偷情嘅情人，今日已經送咗俾佢示愛嘅禮物，而身邊呢個男人一啲表示都冇，同佢一齊嘅日子啊，真係淡如水。女人，佢身邊嘅男人，仲有佢偷情嘅情人，呢個危險嘅關係喺女人用心掌控裏面維持咗一啲時日。後來有一日，女人發現自己有咗 BB， 佢知道呢個 BB 應該係佢嘅情人嘅。佢同呢一個同佢偷情嘅情人講：我驗到有咗 BB 啊！個情人話：咁啊點啊？會係我嘅咩？個女人話：呢排我都係同你一齊，梗係你噶啦。個情人話：咁點解唔可以係你屋企個男人啊？個女人話：點解你咁講啊？個情人話：唉，咁你係乖乖地返佢身邊啦，當個仔係佢嘅，搞掂咯，佢都唔會知嘅。個女人話：你唔係曾經話過愛我，想同我過一世嘅咩？呢個情人話：你煩唔煩啊？我哋玩完啦，仲好無情咁 cut 咗佢線。個女人不知所措。當佢返到屋企見到佢身邊嘅男人嘅時候，個男人話：你今日面色好難睇啊，係咪唔舒服啊？女人唔知講咩好。男人再問佢要唔要食啲咩或者飲啲咩啊？個女人發脾氣話：我唔使你理我啊！男人話：我點可以唔理你呢？於是個女人就同佢講：我有咗 BB。個男人好開心，佢話：真係啊，咁我更加要理你啦，因為我就嚟要做爸爸啦。女人心諗：呢個傻佬真係唔發現。佢當初係擔心，都即時輕鬆起嚟。就咁，女人就同佢身邊呢個男人結咗婚，生咗佢同情人嘅 BB， 而且再同呢個男人另外生多2個 BB。佢哋2個好幸福咁過住生活，直到個男人老咗病逝嘅嗰一日，女人好傷心咁整理男人嘅遺物。揾出一本本男人嘅日記，幾十本就好似敘述住佢嘅一生。女人好好奇咁依住年份排好之後，再一本本咁睇。讀到佢哋相識嗰一日，男人寫住：我認識咗一個令到我心跳不已嘅女孩子。相戀嗰一日，男人寫住：我深深愛上佢，佢都深愛住我。同居嘅第一日，呢個男人寫住：我好想照顧佢一世，所以我願意佢將我間屋當係佢嘅。懷孕嘅第一日，男人寫住：我每一月都記住佢嘅經期，而且都好小心。喺佢仲未想同我結婚嘅時候，我小心咁避開咗危險嘅日子。冇想到我哋都係有咗 BB。呢個時候，女人急忙咁樣揭後面。天啊！男人嘅記事簿呢本日記上面，每一個月都有特殊嘅記號。原來一直都有記住佢嘅日子。讀到結婚嗰一日，個男人寫住：我好高興，我終於娶到佢啦。生小朋友嘅第一日，個男人寫住：我抱住我小朋友，我感到無限喜悅。而喺佢哋嘅大仔，即係呢個女人同情人個仔車禍出事嗰一日，男人寫住：我好焦急咁嚟到醫院，見到受傷嘅孩子，護士話需要輸血。
我當然毫不猶豫啦。冇諗到呢個孩子嘅血型有啲奇怪，唔係同我一樣，都唔係同佢一樣。但我趕緊向同事求救，有冇相同血型嘅人？小朋友出車禍嘅第二日，男人喺日記上面寫住：孩子終於冇事啦，雖然佢嘅血型好奇怪。小朋友出車禍嘅第三日，男人寫住：我唔忍心問佢，因為我實在太愛佢，都太愛呢個小朋友。雖然佢嘅血型好奇怪。小朋友出車禍嘅第四日，男人寫住：我心裏面好難受，但係睇到孩子康復嘅笑容，我咩都唔計較。小朋友出車禍嘅第五日，男人寫住：唔再計較之後，我心裏面舒坦咗啦。個細路唔係我嘅，不過至少都係佢嘅，算係我養大嘅乖小孩。女人一路睇一路流淚，佢覺得自己係最傻又最幸福嘅女人，因為呢個男人從來冇質問過佢啲乜嘢，然後佢更加認真咁樣睇住呢本日記。睇到男人入院前嘅一日，男人寫住：近來總係覺得身體唔舒服，擔心冇辦法再照顧佢同埋3個孩子，但我係個幸福嘅人，我可以同所愛嘅人共度一輩子。我唔知道佢到底愛唔愛我，我只係擔心我有冇耽誤佢，令到佢錯過咗佢真愛嘅嗰個人。我想分享嘅係，戀愛中嘅男女都希望被寵，可惜被寵嘅人經常被寵壞，唔識得珍惜。千祈唔好以為對方一定要對你好，愛情係雙方面嘅付出，唔係單方面嘅享受。絕對唔好覺得乜嘢都係應份，兩個人應該彼此尊重體諒，先至唔會對愛情造成無謂嘅壓力。雙方面嘅付出先至係長久相處之道。甜言蜜語嘅情人遇到重要嘅事情，好多時都唔見影。你身邊嘅男人睇起嚟好似對你漠不關心，唔係噶，請你仔細咁樣了解佢，佢對你有幾好，佢亮度有幾大。喺你尚未真正認識佢嘅時候，千祈唔好誤會佢，亦都唔好俾自己錯過佢。